我都知道咧，呢條片一定會得罪好多人噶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呢啲嘢你哋一定要知嘅。今日小紅想話俾你哋知，嚟到北影匯買之前，你必須要知道嘅3件事。首先咧，呢個樓底有3.5米咁高，儲物空間多咗，買嘢都自然多咗啦。仲有啊，樓下咁多間食肆，每日諗食咩都諗到頭痛啦。頭痛都唔緊要啊，最緊要食到個人肥晒啊！咁都未算啦，日日望住呢個景觀，又點會捨得出街啊？咁就冇晒 gathering 啦。我都知道咧，呢條片一定會得罪好多人噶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呢啲嘢你哋一定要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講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聽我拍咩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